次整一道連我呢一個食肉獸都好鍾意食嘅豆腐粉絲煲，一齊睇下有咩材料啊！粉絲用凍水浸咗先，雪白菇切咗個尾，搣開佢。雞髀菇滾刀切細塊，我之前已經發定咗啲冬菇啦，如果冇時間嘅話就用鮮冬菇啦。1開3切細啲，甘筍用半條，咁啱呢條比較細啲，就用晒成條啦。切開佢幾碌，再切片。好似好大塊添，再切細少少先。荷蘭豆去頭去尾，搣咗邊啲根。我鍾意細塊啲，所以切開一半。薑、乾葱、蒜頭，全部切片。葱白切段，其餘切葱花。搞掂，可以處理埋嚿豆腐啦。印乾水，將板豆腐切片，厚度大約1cm 左右，或者厚啲都得嘅，自己鍾意啦。然之後撒少少生粉，準備陣間拎去煎嘅。呢個時候啲粉絲應該浸軟咗㗎喇，係咁意剪一剪佢。準備少少熱水，焯一焯啲甘筍同埋荷蘭豆，1分鐘內就要撈返上嚟啦。中火落少少油，放啲豆腐落去煎。用易潔鑊就容易啲操作，唔使驚黐底。煎咗1分鐘，反一反佢，煎埋另外嗰邊。唔係講笑，嗰啲豆腐真係溜冰咁㗎。呢邊煎咗2分鐘就金黃色啲啦。我哋潷起佢先，落返少少油，爆開啲薑。炒香啲冬菇，加1茶匙嘅糖，灒少少酒，然後放埋其他菇落去炒。落2湯匙嘅蠔油，1茶匙生抽，1茶匙嘅老抽，1茶匙嘅糖。然後落250毫升嘅雞湯，煮滾佢，跟住就可以加豆腐、甘筍同埋荷蘭豆落去啦。
用一個儲熱保溫功能高啲嘅鍋，中火落油，爆開啲蔥白、乾蔥同埋蒜頭，落埋個粉絲，輕輕整散佢，將頭先煮好嘅食材全部放返落去，冚蓋大概1-2分鐘，放埋啲蔥花落去就食得啦。素食嘅朋友用返素蠔油一樣啱食㗎。鍾意呢個豆腐粉絲煲記得俾個 like，訂閱埋我嘅 channel，撳埋隔離個鈴鈴，咁下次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